上一集咧就介紹咗御豪門客飯廳廚廁嘅設計喎，今日就要繼續帶大家睇下三房有啲咩設計，令到大家有咩驚喜啦。頭房咧就係仔仔嘅，咁我做咗上床下櫃啦，等佢個空間感就比較多啲啦。而且仔仔咧就讀小學，需要一張大嘅書台，放下書啊，擺下電腦咁樣啦。呢間房一啲都唔細，個書台又夠大，兩邊仲可以做到咁大嘅衣櫃。其實係有巧妙嘅。其實張書台咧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係一個窗台嚟嘅喎。窗台咧本身都有20幾寸深，利用咗窗台嘅位置咧做咗張大書台，所以空間感咪咁多咯。原來係咁。而且窗台嘅面積都比較大，書台兩邊同樣都可以做一啲儲物位置同埋層板，放下一啲日常嘅用品，收納靈活又多元化。仔仔嘅衣物咧就唔算多喎，不過呢一個大櫃咧就係俾全屋人收納好多雜物啦。而且咧亦都做咗個樓梯櫃桶咧，放下衫褲鞋襪，安全又實用。櫃門就可以做翻一個斜抽嘅設計，乾脆嘅線條凸顯出型格嘅造型啊！我中意嘅係呢種飾物櫃，可以放到自己心愛嘅公仔模型，隨時隨地可以近距離欣賞。配合埋金邊鋁框同埋 LED 燈帶嘅效果，成個展示效果更加耀眼。而且喺入門位都有同樣嘅飾物櫃，一入到房就可以見到自己嘅傑作。床架利用咗簡單直線嘅線條，構成咗一個精緻嘅圖案，加上自己中意嘅顏色，配翻灰色牆身，營造咗個人風格時尚嘅一面。呢間房真係要咩有咩，簡直係我夢寐以求嘅房啊！趁佢先唔喺度 hea 翻陣先。唉，我聽到㗎個隔離房啦。囡房就設計咗簡約為主啦，家私嘅顏色做咗淺木色同白色去配搭，營造自然輕鬆嘅感覺。而紫色嘅牆身呢，輕輕帶出少女溫柔高雅嘅格調，充滿個人嘅品味啊！衣櫃同書櫃呢都係經典嘅組合，足以應付囡囡一般嘅所需。同時亦設計咗一個小小嘅飾物位，鋁框玻璃配合整體收納嘅造型，簡單而精緻，令到房間更加有歸屬感。仲有冇留意到呢一度有咩特別嘢啊？冇啦，冇咩特別嘢啊。你嘅眼光可唔可以闊啲、擴闊啲？要360度噶嘛，唔好淨係咁樣橫掃先得噶。上下望下。哦，原來做咗張紙床。係啊，因為咧女仔咧少女心事，有時好多閨蜜噶嘛，有時嚟傾下偈啊，個又夜咗嘅時候，咪可以喺度瞓咯。又啱，佢先你真係諗得到。主人房嘅設計同客飯廳一樣，都係以黑白為主，帶出統一連貫性，令到空間更加流暢自然。我都幾驚喜，主人房張床可以做到咁大張，而且啲家私又係白色，望落嚟都好舒服、好自在喎。係啊，其實咧主人房同仔仔房咧都係同樣利用咗個窗台啦，所以先做到咁大張床啦。而且咧，因為窗台比較高，所以我就做高咗個床架，下低呢一個位置咧就做咗一級寬闊嘅櫃桶，咁可以方便上落啊嘛。而且呢度仲擺咗個床頭櫃，一樣可以用嚟收納，可以啊！而且床頭有燈光效果，帶動溫暖嘅氣氛之外，可以放下手機、插下電，真係夠晒方便。唔單止咁啊，床尾嘅位置都有空位，所以就設計咗一組高櫃嚟收納下一啲飾物啦。而且因應翻屋主嘅需要，偷空咗中間嘅位置，就可以放到個電視機，攤喺張床度就可以睇電視，再享受不過啦。仲利用咗側身嘅厚度，側身開門唔需要行上張床度就可以攞到衫，非常之方便啦。而衣櫃側嘅設計呢，做咗個開放式嘅掛通，仲可以放下啲着咗未想洗嘅衫，
既方便又唔使同其他衣服混埋一齊，相當之實用。主次同客次嘅風格都係一樣，石紋同木紋互相配搭，帶出自然溫暖嘅氛圍。鏡櫃用盡咗牆身嘅闊度，多咗儲物空間。鏡面反光嘅光線呢，細細嘅空間望落去都更加光猛寬敞。地櫃做咗揭板嘅設計啦，用作嚟放污衣籃喎，可以更加方便處理污糟嘅衫物，又可以保持浴室乾淨衛生，相當之實用啊！Pui，你度影咩啊？咁好嘅設計，咁係要留低做翻個參考咯。唉，傻瓜嚟㗎！你 follow 公司個 Facebook、YouTube、IG 咪得咯，使乜咁辛苦要自己喺度影啫？又係喎，傻瓜！拜拜。拜拜。